大家好，我係 Ben 哥。唉，大 J 今日已經唔再係我嘅師傅啦，因為佢之前鬧航空公司呢件事呢，就已經搞到好多觀眾鬧佢啦。咁我呢，就喺佢個 Facebook page 度留言，就話大家俾大 J 一條生路啦，大概係咁嘅嘢。但之後呢，佢竟然封鎖我喎。但係咁我開頭呢，就覺得佢好有風格啦，我都接受。但係如果諗深一層，我呢就會覺得好嬲噶啦，因為我都係為咗佢好嘅啫，佢竟然封鎖我，哇！呢啲咩道理啊？所以呢，佢既然封鎖我嘅話呢，我都唔爭在嗰少少做埋呢一步啦。我呢而家都要封鎖埋佢啦。所以呢，我發誓以後都唔會再睇大 J 啲片，直情當呢個人唔存在。所以呢，各位觀眾唔好喺我面前再提大 J 呢個人。好啦，呢條片呢就講到呢度，下次再見啦。